你要揾翻公司寫字樓，麻煩你係啦，我真係幫唔到你，好抱歉。喂，各位街坊，今日講一單平嘢冇好嘢嘅個案。話說有個港女諗住用3折價錢買正版護膚品，點知最後搞到皮膚敏感。港女事後衝到鋪頭啦，要求退錢兼賠償。前線職員堅持唔肯退錢，所以俾港女拍片公審。係咪好想睇港女質問職員呢？唔講咁多，我哋睇片先。要跟公司程序，唔好意思，我幫唔到你。你哋賣埋晒嗰啲貨呢，400幾蚊賣到100幾蚊，以為執到平嘢，而家呢，叫退錢就唔退錢啦。咁你仲叫我呢？如果我係遊客，我第2日仲叫我呢去客服，咁係咩意思？我想問龍豐公司。你要揾翻公司寫字樓，麻煩你係啦，我真係幫唔到你，好抱歉。嗱，呢個產品呢，平時呢就賣400幾蚊，而家呢就賣到100幾蚊。我就唔知係咪水貨，搞到我成塊面咧出紅疹敏感，而家就叫你退錢，就成個鐘咧都係要打去寫字樓，係真係呢個。頭先你哋就打到去寫字樓，跟住咧想寫字樓，而家咧就話寫字樓，我想打嘅時候，你又話今日已經收咗工，你頭先就話打去寫字樓就打到嘅，咁啊你係咪你哋而家咧買埋啲水貨？假貨，你而家係咪即係喺度咧呃啲顧客咧？我想問你龍豐公司。嗱，小姐，而家你發生呢件事咧，我就只能夠幫到你。我唔明究竟你400幾蚊點解嗱呢個咁貴嘅牌子可以咧賣到100幾蚊？今日咧你咧寫字樓客服叫你哋退錢已經冇叫你哋賠錢，但係咧你搞到人哋塊面敏感。咁係咪應該要賠？我已經冇話叫你哋賠錢啦，跟住退翻錢就唔得嘅，就仲叫啲顧客打去客服，拉鋸咗成個鐘都係咁樣。我都好抱歉，唔好意思。而家我能夠幫到你，只能夠俾個客服叫翻你。你哋咧嗰種咧賣假貨嗰種態度咧，完全咧即係覺得理直氣壯嘅。即係總之咧，就呃人咧唔使本嘅，係咪啊？係咪咁嘅意思啊？總之咧，遊客就一定咧買完啲嘢咧就冇得退貨嘅，冇得退錢嘅，係咪咁嘅意思啊？咁即係遊客第2日都唔可以退翻錢啦？係咪咁嘅意思啊？你而家你講啦，嘥晒我啲時間。賣埋晒啲假貨，我而家咧就話開過就唔退得，咁但係咧你哋咧就賣埋呢隻牌子 Clinique 幾百蚊400-500蚊，而家賣到100幾蚊，算啦，以為執到平貨，原來咧就係假嘅，假到人哋塊面敏感嘅。我唔知你究竟咧，我對你間公司咧非常之失望咯。咁大間公司退少少錢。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簡單講，就係有個港女用100幾蚊買咗支市價400幾蚊嘅護膚品，點知一用，港女塊面即時出紅疹。港女梗係嬲嬲豬啦，直接衝去店鋪要求退錢，但職員哥哥就好淡定，不斷講要跟公司程序，請客戶打去客服熱線投訴。呢個職員完美示範咗咩叫射波。港女見職員想推卸責任，所以拍片質問呢個職員點解一件退錢小事要搞到佢浪費1個鐘時間都退唔到，所以港女就打算升級呢件事，本嚟只係要求商家退錢，之後升級到指控商家賣假貨欺騙遊客。你以為職員會妥協啊？錯啦，職員都係堅持要求客人打去熱線投訴，仲直接同港女講抱歉，我幫你唔到。哇，真係高手過招，最後都唔知鹿死誰手。結果係點樣呢？港女最終冇退到錢，亦都冇得到賠償，唯一得到嘅係一個客服電話號碼同埋一條自己放上網公審但俾網民鬧爆嘅影片。我都明嘅，女人塊面緊要過天，但係你買嗰陣明明見到400變100，心裏邊應該打咗個折。呢啲產品唔係水貨就係假貨，點會係真貨呢？仲有你難為個前線職員做咩呢？佢又唔係老細，退唔退錢點係佢話事呢？我就建議你直接報海關同埋即場報警。你拍片公審職員，除咗顯得你自己輸打贏要之外，真係冇咩建設性。同埋皮膚敏感唔等於假貨，好多皮膚科醫生都話啦，真貨都有可能皮膚過敏。一句講晒，
願賭服輸，貪小便宜就要承擔風險。好啦，觀眾睇完呢單西客大鬧藥房鬧劇，又覺得邊個有理啲呢？歡迎留言討論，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